你有冇叫我啊？好高，仲有咧？你睇下媽咪有冇嚟咗？好高，啊，媽咪咧？媽咪有冇嚟咗？你問下睇下，媽咪咧？媽咪。媽咪，啊，嘉嘉喺度喎，冇叫嘉嘉。嘉嘉，係。仲有咧？哥哥有冇飛哥啊？哥哥咧？多謝，我知你未得事㗎喎。哥哥，哥哥咧？哥哥咧？你叫哥哥先。哥哥咧？好高，哥哥咧？哥哥啦，哥哥邊啊？哥哥。哥哥，啊，哥哥。你話聲會好。老豆俾得你食好唔好啊？老豆俾你食好唔好啊？好好啊！你係咪好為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多謝，你係咪好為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。嗯。好啦。邊個想食啊？邊個想食？好好食，邊個想食？邊個想食？我想食，啊，好啦好啦。隔離嗰個。你唱首歌啊？啊，你唱唱首歌嚟聽下，你唱首歌，老豆聽下好唔好啊？唱歌唱歌。嚟唱歌先，唱歌老豆聽下，唱歌啊，唱歌啊。好啦，好啦好啦，靚仔啦。食咗嘢講咩啊？食咗嘢要講咩啊？食咗嘢講咩啊？多謝，啊，多謝。咁你有冇同人哋恭喜啊？恭喜咩啊？多謝，啊，恭喜咩啊？恭喜咧？恭喜咩啊？多謝，恭喜啊！恭喜。恭喜發財，係。新年咧？新年做咩啊？新年。新年快樂。哦。好啦。Hello咩 Hello。 ？Hello。早晨。早晨。你好嗎？好得意。你好嗎？你講。你好嗎？問咧。你好嗎？你好嗎？你好嗎？咁講。你好嗎？你好嗎？係啦。乖。你哋乖唔乖啊？乖唔乖？乖嗰啲。啊，乖乖。乖乖好叻仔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好叻仔係咪啊？係。姚嘉嘉把聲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啊。好犀利啊！嗰隻係蚊講啊。呢隻佢好多嘢講，不過咧佢就要自己講，佢唔睬你嘅。唔氹人嘅。佢得閒冇事佢就。